係啊，個圈嗰度撳冇就嚓一聲。Basic here, just BISIC basic, the Russian. So you support the students? I support JUSTICE only. Justice. If you are justice, I support you. If you are not justice, I don't support you. Understand? Don't you think so? Bye bye. 就呢啲咯。揸架車出嚟啊！係啊，生日快樂啊！更多買貴咗。冷靜啲，咁又好講。冷靜啲，你係咁撚咧，你揸架車出嚟我都 OK 中氣多謝。我哋係有立場嘅人，但唔等於我哋唔得。係啊，即係我黃絲帶，你藍絲帶或者綠絲帶，我哋都係香港人，應該即係你話我哋國家入，我覺得係嘅，係事實係阻住咗，事實係車同馬路呢樣係我哋係所以應該係你要俾車唔好知道，咁但係。都希望你明白，其實我哋爭取嘅嘢，或者你未必係覺得今次好想要嘅，咁但係總會有一堆人係佢哋係覺得難嘅，所以唔一樣嘅，咁希望或者我可以包容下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都好想快啲唔好再咁樣子。唔係嗱，你嗰個問題咧，你覺得你自己做嘅嘢係啱，但係咪真係啱咧？人哋可能會覺得你唔啱嘅，呢個係最大嘅核心問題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話我包容你，唔係我包唔包容你問題，當我覺得你唔啱嘅時候，唔係你覺得你啱，我梗係包容你啦。譬如一個好兇殘嘅政府，即係我覺得殺人放火嘅無所不敵嘅秦始皇一樣嘅。咁我覺得你啱啦，係咪啊？當然，可能亦都係覺得你唔啱，亦都有人。但係當我自己覺得你哋唔啱嘅時候，好多市民覺得你唔啱，好多市民即係覺得仍然可以佔正式民主嘅時候，咁點解你唔尊重翻我哋咧？你有你嘅理念，我有你嘅理念，但係我哋冇阻住你，就係你哋阻住我哋啊嘛！呢個最重要啊嘛！呢個先係最重要啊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啱啊！香港唔見咗幾日呢3000幾億，我估嘅人民唔見5萬，聽新聞啊！嗰5萬關你事啊？關你事咯，5萬，佢升咗10萬，你唔可以落袋嘅。流民孤勇狗，滾出香港！香港是我家，呢班流民唔好破壞它。呢班垃圾蟲嚟嘅，香港垃圾嚟嘅呢班。仔。
你哋係大陸豬啊！你話我哋豬，我哋香港呢度，你係大陸豬啊！我哋係中國。好。見咗啦，就嚟㗎啦，好唔好？大家行啦，行啦，唔好阻住啲人行啦。呢條路上都係佢哋嘅，好唔好？大家，喂，好啊，喂，拜拜。係咪多啲整整罩？喂，收多晒，多謝大家。做埋啲好嘅。你讀書多時間啱啊，做嘢揾錢多啊，開張啊，你讀書多揾書多，讀書多，唔係你讀書多成做嘢，呢個唔係一定正確嘅。我有啊，我撐你佢話佢讀書多，讀書多，你讀書多唔係一定正確嘅。讀書多，讀書多，我撐你哋啲客人嚟㗎。多多書係咪先話咧？人哋收錢佢就交。你送到佢哋冇錢啊嘛，一次收錢㗎，我已經坐喺度。傻嘅。呢個掃地啊你。我真係做為民為政啊嘛。我就係呃你哋嘅，你哋撐你哋警察。多謝多謝。我話佢讀書多啊嘛。你話人哋讀幾多書係俾佢喎？真係人哋多，大家都行隻路多喎，讀書多行隻多。仲有隻公仔啊！嗰邊係有組織㗎，你可以睇到起碼5人已經係組織咗。嗱，而家到呢一刻嗱，而家到呢一刻其實佢哋咧市民有佢嘅立場，你哋都有佢哋嘅立場。嗱，咁亦都係嗰個。而家咧，大家都係希望做嘅，係咪？亦都係你哋自己嘅自願嚟嘅。咁啲市民如果係咁樣，其實佢哋都 OK 嘅，大家笑一句啦，好冇？得唔得？嗱，你都想我再繼續處理其他嘢㗎，好冇？嗱，做翻你嘅標準，好冇？